各位同行兒女，你哋好，多謝你哋返嚟收聽。本來呢有另一條片上嘅，但係因為呢啱啱就好高興啦，睇到周庭佢喺 Instagram 放咗兩個articles 啦，即係佢個 message 啦。咁我就好想回應下，係啦，所以又要打尖啦，打咗下一條片嘅尖啦。嗰條片已經俾我褪咗2個星期㗎啦。咁我好少咧，就係回應啲時事嘢啦、政治嘢啦咁。但係今次好想講一講，因為我想咧就係同一個牧養輔導學啦，同埋精神輔導嘅角度啦去睇睇。咁咧就想大家認識下咧，真係原來受咗重創嘅人咧，嗰條路真係好難行。我相信佢呢2篇嘅文字，即係佢真心裏邊嘅痛啊，係多過比佢呢2篇選寫嘅文章咧係更加多、更加深嘅。係啦，好難一一去盡數嘅。咁咧我就會即係 call 佢少少嗰個文字啦，咁同大家一齊分享。除咗咧就想大家了解，真係我哋香港年青人係為咗我哋香港嘅自由受咗個苦咧，好多嘢咧真係唔係文字，即係好難去向人傾訴。同一時間咧，我就想大家睇一睇，就係話點樣去多啲嘅憐憫，點樣去學習成為一個關心別人嘅人咧，點樣多角度去睇別人嘅創傷啦。更重要咧就係咧真係好好笑，從佢寫嘅嘢咧，即係佢描述佢點樣被國安去陪同啦、邀請啦嗰啲，其實就係正正反映到咧嗰個魔頭，即係惡魔心理學啊！呢個真係要去講，其實真係冇人類嘅心理學咧係可以形容到呢一啲即係共產黨嘅惡狠啦。咁但係都幾似嘅，即係譬如你睇翻希特拉啊，所有啲霸權人啊，即係佢哋嗰啲或者係犯罪心理學啊，你就唔可以用人類角度去睇嘅，你就要用佢哋嘅行為、佢哋嘅思維、佢哋 intention 咁得意嘅咁樣去分析。其實我想講咩咧？佢哋今次即係周庭講佢哋所做嘅嘢咧，只係反映佢哋嘅無知，反映佢哋內在嘅自卑，反映佢裏邊嗰個虛無，所以就更要打壓人，更要控制人。好有趣嘅。咁首先咧，我就好一開始嘅時候咧，周庭咧係用一個感恩嘅心嚇，佢咧就話咧，雖然咧自己咧就坐咗10個月監，但係咧其實俾佢嗰啲同僚咧，佢係相當的短，佢咁樣講嚇，佢都有一個感恩嘅心。咁我首先咧就讀佢寫嘅嘢啦。咁佢一開始咧佢咁講嘅，呢個係10月3號寫，佢話直至出獄前最後一晚，我仍然被無法出獄的想像和恐怖重重包圍，也總是想起國安搜屋、判刑、被鎖上手銬、脫光衣服、被懲教、檢查等情景。這一切也是失去自由的證明。大家睇唔睇到？即係嗰種，即係共產黨想點樣呢？佢想侮辱你啊！佢想你覺得真係 shame 啊！佢想你失去尊嚴啊！係啊，呢一啲都係對一個即係一位女子，你諗下咁後生，其實係好重嘅打擊，而且亦都會係停留喺佢個 memory 裏邊，會係好耐嘅。咁但係咧，佢自己繼續咁樣寫，周庭繼續就話：幸運地，我能在2021年6月離開監獄，心中的恐懼和不安卻絲毫沒有消失。佢係離開咗喎，但係有恐懼同不安有冇消失啊？冇㗎。其實佢真係好 honest， 佢真係道出咗，可能你嘅身體唔喺監獄裏邊，但嗰種恐懼依然係跟隨住嘅。跟住佢就話出獄後咧，仲需要點樣定期去報到啦，個護照又俾人收咗啦，沒收咗啦，亦都唔可以出境啦，亦都被監察住啦。佢點形容自己嘅心情係戰戰兢兢地活啊！自由被剝奪，情緒不穩。因為佢係一個即係前民主派政治人物嘅身份，佢自己都講，真係為佢帶嚟咗種種嘅限制。就係因為佢曾經為過我哋香港去盡力，佢嘅身份令到佢失去更多嘅自由。
最心痛嘅呢，係佢寫呢一句無止境的等待，我的心理狀況越下。嗱，無止境的等待呢，係我喺好多個 session 我都講過噶啦。痛一次 trauma 一次，heal 嘅機會好大。但當你係無止境，呢件事係繼續發生嘅，係 ongoing 嘅，係冇停過噶。其實對嗰個受害者嚟講呢，係好難去復原嘅，唔係唔得啊，係得嘅。OK，咁佢真好誠，佢話喺2023年嘅時候呢，是我的情緒、身體最差的一年。真係好心痛咧，因為呢個 ongoing，佢係呢個 suffering 係 ongoing，唔係一次過完結嘅嗰種，即係隨時俾人敲門、隨時俾人捉嗰種恐懼啊！好啦，悔過書仲離譜，佢繼續咁樣講，佢即係就被逼咧，即係被政權咧逼佢，你要寫悔過書喎。佢話咧逼你去寫對過往政治參與。要你默認啊嚇，感到後悔，今後不會參與，也不會與相關人士聯絡。嗱，即霸權就係咁樣噶啦。你明明冇錯，佢就要你寫懺悔書，係咪？唔單止係咁，亦都唔俾你同你身邊嘅人聯絡，要你斷六親，要你冇朋友，要你身邊嘅人都驚咗你，唔敢揾你，驚上身啊嘛。其實似乜嘢文革咯 ，exactly 就係文革啦。我自己喺counseling 裏邊咧，都輔導咗好多由大陸走落去香港，而家走到嚟美國嘅經過文化大革命嘅老人家啦。其實真係唔想再睇，唔想再講。但你問我佢有冇 heal 過，佢有冇好返？佢冇喎，佢係帶住呢啲遺憾同恐懼死亡啊！我今日要做嘅嘢就係，無論你哋聽眾邊一位都好，我哋都有創傷過，我哋都有痛過，我哋都有恐懼過，但係我哋係可以醫治嘅，唔好唔提唔講，淨係驚咗。所以我覺得周庭係好勇敢，佢講咗出嚟，佢讓大家知道，佢用文字去表達，佢又好 honest 咁去表達自己嘅掙扎，呢個就係一個 healing 嘅 process。跟住佢繼續話，其實在國安面前，若不願意作出一些妥協，輕則失去讀書的機會，重則不能離開差館。各位朋友，如果有一日我被逼寫咗或者簽咗一封咁樣嘅信，承認自己又做咗啲自己冇做到嘅嘢，都要簽落去。點解啊？明嘅朋友就會明你啦。大家好知道香港人而家受緊啲咩嘅壓迫，我簽咗唔代表我有做。當然係人有自尊噶嘛，係咪？人要面噶嘛，會唔會朋友誤會我？你以為我真係做咗呢啲嘢呢？各位朋友真係唔使解釋嘅，明你嘅就明你，你嘅行為見證，你一生嘅見證，你點樣做人，人哋知嘅。清者自清，唔好俾魔鬼去攪擾你，令到你相信你嘅朋友係作惡。佢哋有罪咩？佢哋冇罪嘅。It's not your fault。最慘係乜嘢？呢啲霸權魔鬼咧，唔單止要你去簽悔過書啊，佢仲要人哋去讚賞佢，要人哋讚美佢，唔同意佢，佢唔中意，反對佢，佢又嬲，而且仲要人哋去俾 compliment 佢，讚美佢。最後咧，佢哋係點樣咧？咁啊，周庭都有講啦。佢話咧，經過多重嘅關卡啦，咁啊，今年7月初，國安告知啦，如果想到加拿大，咁啊，佢想去加拿大升學啊嘛，咁咧加拿大升學還有一個條件。即係咧呢個共產黨仲要俾多個條件佢，就話跟我哋翻一次大陸，翻深圳1日。我大佬好驚啊，聽到真係好驚啊！翻咗去都容咗你都得㗎噃，係咪啊？翻唔到嚟都得㗎喎，佢都好清楚係咩事，佢冇得揀啊！好多人話好多事情冇得揀，係好多嘢係有得揀，但呢一個 situation 唔該大家多少少憐憫，係冇得揀，係真係要上去。咁跟住佢就講咧，佢一路咧就當時就有5名嘅香港國安人員啦，陪同下啦，就到咗中國啦。咁咧就上去做乜嘢咧？即係啦，幫佢辦呢個回鄉證啦咁樣。咁佢都好清楚咧，佢話佢真係我知道佢繼續咁講，我知道在國安面前，其實我沒有拒絕的權利。萬一有什麼事情，我就是佢括住主動送中了。那段時期，心中一直非常恐懼，生怕所有事情都會是自己的最後。
我哋真係要多一啲嘅憐憫去體諒佢當時嗰個心情，係咪？真係你焗住要上㗎啦，係咪啊？咁咧最好笑係乜嘢咧？即係嗰啲好鍾意控制人嘅人咧，其實同人類心理學都好鬼似嘅呢一下嘢。佢話咧喺8月中咧，仲要上到點樣啊？被安排參觀啲咩啊？改革開放啊，嗰啲什乜鬼節咩咩展覽啊？咩共產黨點樣發展啊？以及咩啊歷代領導人輝煌成就啊，聽到都想嘔啦！輝煌成就，咩係輝煌成就啊？我想問下嚇，殺絕你嘅人民啊，生湯攞嗰啲叫咩啊？organs 啊，係嘛？即係 raw harvest 啊，滅絕。人種滅絕啊！呢啲係咪？呢啲就係輝煌成就，即係好慘啊！即係仲要被逼去讚美佢寫悔過書，仲要去睇你呢啲咧？你話你自己嘅威水史，呢個真係好恐怖，係心理變態到極點啊！好啦，去到最後，佢仲要點啊？佢話咧嗰啲人咧逼佢啦，即係唔係逼佢啦，即係冇得揀啦。佢話逼佢打卡啊！喺嗰啲展覽燈箱嗰度咧影個相，梗係啦，佢哋要交差噶嘛。嗱，我帶過佢嚟啦嚇，睇咗咧，即係國家幾繁榮啊，國家幾愛國啊。咁佢都講得好啱，佢話成為咧佢住愛國的證據係啦。如果有人拎呢啲咁嘅證據出嚟嘅時候咧，大家明白咩事就得啦。好好笑，好幼稚。好啦，最後翻到香港點樣咧？仲要周庭點咧？警察要佢咧感謝警方安排，使我能了解祖國的偉大發展。Oh my god！真係讀落去都，唉，真係 shame 嗰個係你嘅，真係你要逼人寫啲咁嘅嘢，真係好無知咯。我哋睇咗咁多之後咧，我覺得呢個 ongoing 嘅 trauma 咧，係一個重創嚟嘅，對周庭嚟講，唔單止係周庭，仲有好多而家仲喺監獄裏邊嘅後生仔或者中年老年人，大家點能可以話我聽到啲説話咧就係好嗰啲叫咩啊？即係好酷好冷漠嘅説話，就話冇辦法噶啦，總係有啲人要犧牲噶啦，咁唔可以，咩人都可以犧牲呢班後生仔唔可以。我哋香港人唔可以啊！佢話佢有呢個咧，我就想我想提一提大家就係咩咧？講翻呢一個先 post-traumatic growth 咧，係好創傷，但我依然相信咧就係positive psychologist 裏邊咧有一個係 post-traumatic growth 嚟嘅。佢係講乜嘢咧？我真係希望可以幫到，或者希望即係周庭去到加拿大，我希望佢揾到一個好嘅 psychotherapist 啦，係用呢一個方法咧，呢一個 therapist 去幫助佢睇到咧，即係話咩？唔係話 deny 你嘅 deep distress 喎，即係唔係話 deny 咗你個創傷，你嘅個 trauma， 唔係承認咗 validate 咗 acknowledge 咗 validate 咗佢個 feelings， 然後點樣啊？將佢 transform。focus 喺邊度 transform and focus 喺佢咩？佢呢個創傷可以成為佢個成長嘅呢個我可以揾一日再講，又點樣咩叫做 positive psychologist 啦，同埋咩叫 positive trauma 啦。咁係將佢希望可以幫到周庭或者各位所有受過 trauma 嘅人咧，係睇到咩咧？你自己嘅潛質啊，你個內在潛質，包括埋你呢個創傷都係你嘅潛質嚟嘅喎，你嘅經驗。可以幫助你成長，睇到你嘅 inner strength， 你內在嘅能力，而係揾到一個 new found perspective， 係一個新嘅，你睇到一個新嘅角度去了解自己啊！我唔係就係俾你打壓㗎，我並唔係一個弱者啊！我唔會俾你令我覺得我冇 dignity 嘅，反而你越打壓我，我越勁啊！我越有能量啊！即係 positive psychology 就可以 rebuild 一個人嘅自信。係啦，咁呢個我哋第日可以再講啦。咁我最後我想講係乜嘢咧？我睇到係有希望嘅，希望佢會順利咁樣讀書啦，亦都好好咁樣休息下啦。咁因為佢一開始嘅時候咧，佢講得好好啊。佢咧問候香港人嘅時期，佢就話希望佢話唔知大家繼續係咪真係努力咁生活同埋堅持善良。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我喺好多個 session， 我都係我嘅 counseling 或者我做嘅 healing， 我都係講。無論個惡魔點惡都好，我哋都要係秉承公義，堅持善良，係啦。因為你肉酸，你醜，我唔會跟住你醜㗎，係啊。你唔使旨意，即係啲惡魔唔使旨意污染我哋。香港人嘅 spirit， 呢個就係香港人嘅 spirit 啦。最後，我好想呼籲下
好多已經離開咗香港，喺世界各地嘅父母啊，香港人。我唔知你有冇子女，你想象下，如果周庭係你自己嘅女，你會點樣？你個心有冇痛？你會唔會再諗一諗，有啲咩自己仲可以做？定係由得佢哋每一日喺度膽戰心驚？我哋點樣去幫助、鼓勵同埋同行呢？嚟到世界各地離開咗香港嘅朋友，真係要諗下自己。我明白去一個新嘅地方，我都講咗好多個 session 點樣去幫助大家去適應新環境。但當大家已經係即係 settle down a little bit 嘅時候，即係或者休息完之後，我覺得大家要重新得力，即係重新再要去諗一諗，點樣去繼續為香港嘅公義、香港嘅民主繼續去發力。你一定有你嘅潛質㗎，你一定有你嘅 gift、你嘅恩賜嘅。休息完之後，一齊要再上路。記住，作假嘅人呢，總有一日係被識穿，佢哋冇可能企得穩腳㗎。而公義，只有公義先至係永遠長存。最後，我送呢一首歌畀大家。我哋要感謝我哋所有喺香港為香港奮鬥過、為民主自由盡過一點力嘅人。無論你喺世界各地邊一個地方，無論你係後生仔、年老嘅，喺大監獄裏邊嘅，或者大監獄以外嘅，都願你嘅心靈能夠釋放。送呢首歌畀大家。This land is your land. This land is my land. From California to the Texas border, through the Juarez Mountains, with the migrant caravans. This land was made for you and me. This land is your land. This land is my land. From the piers of Charleston to the fields of cotton and the crowded prisons, to the streets of Ferguson. This land was made for you and me. This land is your land. This land is my land. From the Jamestown landing to Lakota Badlands, from the trails of tears to